今日揸車上去內地，我要將我嘅小提琴拎上去廣州一個工作坊嗰度維修同埋檢查個小提琴。由細到大我都中意小提琴㗎啦。咁講翻起咧，喺小學嘅時候我就參加嗰啲社區會堂嘅活動，都學過小提琴嘅。嗰陣時租琴咧就10蚊一個月，咁啊連埋教你。咁但係細個嗰陣時又冇乜耐性去練啊，咁啊學咗一啲基本嘢啦，咁啊1、2級嘅琴書，咁就冇學啦。咁但係我係中意聽音樂啦，我好中意聽小提琴嗰個聲音嘅，因為我覺得佢係好有情感。咁同埋嗰個形態咧，我覺得係好優美嘅嗰啲做工。咁啊，我長大咗之後啦，再學翻小提琴啦，揾咗個師傅教我。咁學翻小提琴之餘咧，我就對一啲古琴就好有興趣。咁所以我都買咗一個嗰陣時聲稱差唔多有80幾年、100年到嘅小提琴翻嚟。嗰個小提琴都 keep 咗差唔多30年。所以呢個小提琴都幾有歷史嘅。今次拎上嚟就係要調一調啲嘢啦。之前不嬲都喺香港做開嘅。咁之前喺香港個師傅就唔知點解個電話又停晒，又揾唔到人啦。咁我收尾又去過中環一間法國人做修琴嘅琴室去執過個琴嘅。咁而家嗰個琴室又冇咗啦。咁唔知香港有咩好嘅地方？你哋如果有嘅都可以介紹俾我。咁但係我上網睇到，咦，廣州呢個地方好似唔錯喎。咁我就上嚟體驗下得唔得啦？2 hours later。我先講聲音啊。係。而家把琴係咪有少少悶到入邊咧？開頭我嘅感覺咧，我就覺得佢，咦，話好溫暖咁喎。嗯。但係我覺得係啦，我又覺得，咦，第一個聲好似唔係好出咁咯。悶到咗入邊，但係佢彈性唔夠。係。穿透力又弱咗。係。比原先肯定係弱咗嘅。係。咁而家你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指板，指板下塌得好犀利，攞啲換指板抬翻起指板啦。係。琴碼要換啦。琴碼要換啦。呢啲木咧算係咩？你呢啲都算 OK 㗎啦。呢啲以前嘅時候，呢啲琴材料嚟講係非常之好㗎啦。因為我個琴咧，其實開頭咧係冇呢笪色嘅。嗯。呢笪色係收尾唔知點解加變咗。唔係你嘅係你，因為你經常咁樣拉咧，有時啊咁啊，你啲膊頭啊碰到啊之類，佢個附屬咗嘅。嗱，呢度係我哋一個流轉倉。係。你嗰啲琴係全部都係手做定係機做啊？全手工。收唔收徒弟啊？即係我呢啲年紀嘅，我呢啲年紀嘅徒弟，你收唔收？如果阿馬生嚟咧，咁哇，我哋可能日日都咩啦，係嘛，都生意橫棒嘅。咁呢度機房，即係全手做，但係都要咁樣開料嘅。開料，咁你要咁樣鋸咯。鋸完之後就係即係嗰啲弧度就係要刨啦。係啦，要刨要手工刨啦。係啦。我真係有睇㗎，我真係想學㗎。係咪啊？係咧。歡迎歡迎，攞工作位俾你啦。即係起碼你做翻一把係自己做嘅琴先啊嘛。即係我扮下嘢咧，就係咁啦。係，就係咁啦。唔係咁啊！我做個樣俾你睇下。好。哦，攞翻弧度，我刨多咗咁咪冇咗用㗎咯喎，嗰條。冇可能嘅，冇可能。通常有心學嘅幾耐可以自己做到個琴出嚟啊？可以叫做話1年啦，都要1年㗎。呢啲咁嘅1年功夫仔做個琴出嚟，會唔會好差個聲？起碼拉得響啲啦。咁睇你跟邊個師傅啦。如果你跟到個師傅，佢而家講跟你啊嘛，都有機會攞獎嘅。講攞獎嘅話，做呢行嘅話，你冇得10年8年，真係好難啦。其實一個琴嘅價錢，啲料就唔係佔好多啫，手工佔得多啲係嘛？琴嘅價值咧，主要來於一個就師傅嘅名氣啦，製作師嘅名氣啦，同埋佢嘅聲音咯，相結合咯。呢度去音。哦，去咗啊，係啊，開咗啊，係啊。呢度雜音咯，雜音。One day later。而家去攞翻個琴，佢話整好啦，咁我哋翻去睇下佢整成點，係咪真係脫胎換骨先？攞翻琴啦，終於啱李老師喺度啊，好多年經驗嘅琴老師就幫我試咗個琴。乜嘢？好滿意啊！調音調得好好，咁收你好翻晒之後咧，咁成個琴嘅共鳴就好咗好多啦。
因為之前有啲底板開咗啊嘛，咁而家黐翻埋佢咧就唔會有一啲聲走咗音咯。咁同埋嗰啲指板調翻好晒之後，所有嘢都好順啊，換埋嗰個琴碼。咁但係而家唯一未搞掂嘅咧，就係嗰啲琴嘅線，因為每個線嘅特性唔同，唔係一定貴咧就可以配合到呢個琴。所以今次咧佢都俾咗建議我哋換某一隻牌子嘅琴線。咁我希望換埋落去咧，成個琴就可以完美。咁下一次咧，我要翻嚟攞翻自己嘅琴。2 weeks later，等咗成2個禮拜，又翻嚟呢度，我諗我琴應該修理好啦啩，好掛住佢。而家睇下咩情況先。好開心啊！2把琴都可以重聚翻啦。咁開頭咧就係2把琴一齊拎去維修嘅。咁呢一把琴咧就可以攞翻先，因為佢好似冇咁多嘢搞。呢一把琴咧就係啱啱咁啊攞翻嘅。咁我哋講一講之前我仔呢把琴先。呢把琴咧就係喺日本買嘅。佢咧入邊有個 label 咧就寫住1850年嘅，即係都好多年啦。咁但係可能1850年嗰啲 label 咧，佢就係仿翻1850年嘅琴，但係佢都有翻差唔多100幾年歷史嘅，應該都。佢嘅聲咧，我覺得係佢雄渾得嚟啊，好雄厚嘅。因為比起我自己嘅琴又個特性好唔一樣。我自己嘅琴係呢個啦，大家可以欣賞下。咁呢個琴咧個特性咧就係個聲音好甜美，但係佢甜美得嚟咧就好似一個淑女咁。個聲音好溫柔、好甜美，但係佢要爆炸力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佢好似唔係好夠爆炸力。但係所以呢個就係佢嘅特性。我買嗰陣時咧，呢個琴已經好多年歷史嘅，都起碼100幾200年。咁嗰陣時佢入邊有個標籤嘅，但係個標籤已經係霉到咧，已經係救唔翻啦。咁但係個師傅咧就同我講話可以同我做翻個標籤落去，我就唔想特登做翻一個標籤落去。咁所以而家啲人一睇琴，咦，點解你個琴冇標籤嘅？咁今次點解我個琴會咁耐先攞得翻咧？因為佢最大嘅動作就係做咗咩咧？佢就換咗個指板啊！呢個指板佢話已經係塌低咗啦，太耐。咁所以換咗一個新嘅烏木指板上去。咁整體成個琴咧，佢又同我上咗個蠟上去，就變咗好新淨、好靚啦！我之前成個琴好似枯乾咗，冇乜光澤咁嘅。咁而家我好中意呢個效果嘅。弓都重要嘅，弓咧我今次就換咗個弓毛啦。咁我另外一支弓亦都係換緊弓毛，但係就準備翻到嚟啦。咁線就係換咗啲咩線咧？之前用過好多唔同嘅線啦，羊腸線我都用過，但係羊腸線就好軟身，我就覺得麻麻地咁。今次介紹咗2套線俾我嘅，咁一套線咧就係Wando Gold 比較全面啲嘅線啦，我覺得佢就係溫柔嗰邊又有，響亮嗰邊又有。開頭就話我仔嗰把琴適合用呢種線，咁我個琴咧就話因為佢係溫柔個 power 唔夠咧，就適合用呢一種 DY 嘅線。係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而家換咗之後佢嘅聲音個效果係點。啱啱拉呢一首曲咧就係巴赫嘅小提琴二重奏嚟嘅，咁其實咧就係個仔就成日想同我一齊做二重奏，礙於我係真係由大個先開始學啦，同埋係隔咗好長時間都冇練琴啊，
咁我嘅級數又唔係咁高嘅，其實我自己係一個娛樂玩下自己興趣，中意小提琴嘅聲音同埋小提琴嗰個造型，我覺得係好優雅同埋好靚，咁所以我就去學拉琴，咁啊唔係拉得咁好，咁啊所以而家就係苦練緊，希望有一日真係可以拉到個二重奏俾大家聽。